你係唔係成日覺得自己個仔女成日拖拖拉拉，係因為佢哋懶？但其實真相唔係咁，問題唔係佢哋唔想學，而係冇人教過佢哋點樣開始，點樣堅持，點樣調整。拖延其實只係個系統冇教出嚟嘅後果。好多小朋友唔係唔想學，而係根本唔知點樣開始。好似我教開一個小三學生，佢成日默書唔合格，後尾先發現唔係佢唔努力，而係佢唔識點樣安排複習。我教佢點樣分段，每日點樣聽寫，佢先開始肯做嘢。所以其實小朋友第一步拖延，係因為唔識點樣自己開始。有啲小朋友睇落寫到學習計劃，但其實堅持唔到先係重點。好似我教開個學生，明明寫咗功課表，但一邊做功課一邊玩，結果時間就咁無啦啦冇咗。呢啲唔係懶，係冇人教佢乜嘢係延遲滿足同自律。如果你想佢守得住計劃，就要由呢度開始教起。缺乏反思與修正系統，好多小朋友執行唔到計劃，自己都唔知點解。唔係佢唔想做，而係冇人教佢點樣反思，點樣調整。我陪學生一齊睇佢嘅計劃，問佢：你留咗時間寫功課，點解最後都做唔完？佢先話：因為我中間掛住玩，浪費咗時間。一個小朋友開始識得自我檢查同自己修正，先至可以真正進步。你以為佢學識咗，其實佢只係識得照做。計劃寫得靚，心入面其實冇價值觀。功課做咗，但冇反省。好多小朋友睇落努力聽話，其實都係做樣。真正嘅學習係要由行為背後嘅思維結構開始建立。做家長最應該教嘅唔係淨係陪佢做功課，而係三樣嘢：第一，點樣開始；第二，點樣堅持；第三，點樣反思同埋修正。教識佢呢三樣，比你日日吹10次仲有用。小朋友拖延唔係因為懶，係因為你未教過佢點樣去學。真正嘅自律其實係一套可以複製嘅行為模式。當你教識佢呢三樣嘢，佢就會自己喐。中意呢啲內容，記住關注未來學習力，每日一個真實補習現場，帶你睇清學習嘅真相。